好㗎，係啊！我嗰陣時我發覺講咗一個大話，嗰啲親戚個個都追住我，個個都叫我啊邊個邊個又畢業咯喎啊！真係㗎喎，後期你入廠啊？冇，我一直我都冇。久不久時我又入個廠，唔係話成日入廠，係久不久時入個廠。最做得耐嘅一份工咧就係增城呢邊嘅，做咗有8個月，入工廠嘅，係入工廠嘅，係。後來點樣選？唔係話我點樣算，係我唔夠膽講大話啦。我就話我喺廣州，攞啲其他垃垃圾圾過嚟賣，跟住咧。係，我嗰陣時係話講大話入廠嘅，後尾咧我慢慢咁樣，我係同佢哋講，我話我喺廣州攞啲垃垃圾圾嚟賣嘅喎，就比較自由啲咁樣。你知唔知我啲親戚啊？跟住一知道我擺攤嘅咧，跟住咧就個個都冇問啦，個個都冇問我，個個都冇叫佢個女跟住我擺攤啦，因為佢哋覺得擺攤冇手藝，冇前途。因為我當時都係出到嚟嗰陣時，我都諗學一門手藝㗎嘛，點知道我自己都一事無成。你90幾年開始擺攤係咪啊？係啊，點知道我自己都一事無成？點解咁講呢？因為點講呢？我係識到增城佬，嗰一個肚大咗之後。先返去辦個身份證個，嗰陣時先返去辦個身份證嘅。增城佬嗰陣時都唔知道我叫咗咩名，我攞我舅父個表姐嘅身份證出嚟㗎嘛。嗰陣時你識咩？根本就冇識㗎，再起風雲，知唔知？就連增城佬都覺得冇前途啊！真係講話冇前途。佢成日叫我學手藝，學手藝。問題我學乜嘢手藝先得㗎？你哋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我應該學咩手藝啊？係啊，我唔知道學咩手藝喎。要人帶㗎，冇人帶你，你就想學手藝。而家可能你學手藝咧，你又容易；你交呢個東東去學手藝咧，你又容易。以前係冇㗎。以前要熟人帶㗎，真係㗎，冇製衣廠我坐個流水線，打個包裝，剪個線頭，但係咧就做咗3幾日就走佬啦，係啊，做咗3幾日走佬啦。以前擺攤，咁你有冇擺過啊？欣欣向榮你好彩嗰陣時，你就1個月好過人哋3個月咯。我喺天池碼頭嗰度一樣都有賣過㗎，賣過嗰啲天池碼頭啊。你哋有冇喺廣州天池碼頭嗰度踎過啊？人哋講你又信，人哋講，咁點解你唔去做啊？擺攤咁好撈，點解你唔去做啊？未着燈牌㗎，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啊？你哋？幫我着個燈牌啦，支持一下啦！人哋講話有咁高收入，點解你唔去做？咁你係咪可惜啊？天池碼頭嗰度咧就有，我話你聽，天池碼頭嗰度咧，我係賣夜光嘅，因為嗰度老外多。係你喺天池碼頭嗰度，你仲分分鐘仲學識咩啊？仲學識嗰個咩啊？仲學識英文，聽唔溜過。嗰陣時16歲先有身份證啊，平係以前咧就滿咗16歲先有身份證，而家咧就一出世就有身份證，係冇一樣噶。我係13歲出咗嚟啊嘛，然之後15歲已經同增城佬兩個都一齊啦嘛。
兩個一齊啦，我就跟咗佢翻增城。佢然之後咧就叫我一係你就入去商場做啦，要唔係咧就入去工廠做啦咁樣。佢成日都叫我去揾個手藝做，我又冇畢業證，又冇身份證，你叫我做乜嘢啊？加上90幾年嗰陣時，喐親都要查暫住證，出街我都唔夠膽出啊！你以為啊？